呢個世界上最珍貴嘅3個詞：認真、努力同感恩。認真嘅人改變咗自己，努力嘅人改變咗命運，感恩嘅人留得住幸福。所謂嘅好運都不過係努力嘅另一個名。當你足夠好嘅時候，所有美好都會如期而至。盡力之後就隨緣，我哋隻手就係咁大，揸唔住嘅嘢實在太多，要學識同自己和解。得到唔一定係福，失去唔一定係禍。你以為嘅遺憾，其實可能係避過一劫。人要學識放低，睇開啲，從容接受所有一切。